今日帶完啲細蚊仔返學咧，就揾兩個靚女去食早餐啦。就嚟到呢個 Clover， 冇睇到佢好似一個西餐廳，其實咧係中國人開㗎。如果咧你搭魚律師個朵咧，分分鐘仲有免費水飲添。呢度廚房又乾淨，設計又骨子，啲食物仲好唔錯添。你睇下佢哋畫個花幾靚，睇佢哋嘅水煮蛋幾靚，哇！一切入去，啲汁都流晒出嚟，啲蛋黃幾咁靚啊，同埋啲可能地醬，哇一流啊！我次次嚟真係一定要食翻一個煙肉三文治啦，睇下佢哋俾幾多煙肉，連個包都跌埋落嚟啊！啲煙肉又脆口，啲菜又新鮮，番茄仲有好多汁，個包仲好有牛油味，簡直係冇得頂啊！冇得頂啊！跟住咧就一定唔少得食翻個沙律啦，如果唔係太熱氣。好啦，食飽啦，咁而家都要翻 office 去做工啦，係咁先。